譚師傅，你今日又喺度整咩啊？我今日整白鷺水乳鴿。呢乳鴿咧，我今朝早去清平路一早去攞嘅，係喺中山運過嚟嘅，每隻鴿8兩重。而家咧就清洗乾淨佢啫，去飛水，咁就可以烚噶啦。跟住咧，嗱呢度有兩個肺嘅，呢啲真係要憑經驗攞出嚟噶啦。嗱呢啲水鍋啊，同埋啲多餘嘅油分都搣埋佢，因為鹵水咧，如果太多油咧又唔好食嘅。啲淋巴叫做，即係我哋叫核，一定搣咗佢。嗱呢度咧，仲有咧，我哋去攞隻手指去洗乾淨佢。嗱仲有呢個嗱，一定要擠咗佢啦，係好鼻細㗎。咁我而家處理好之後咧，就去飛水，幾隻咁落去好啦，唔好太多。飛水咧就一個水滾就得㗎，等佢收咗個身，咁就得㗎啦，唔使太滾水㗎啦，一定要過凍水啦。佢即係一凍翻咧，嗰陣皮咧就唔會爛㗎啦。咁我哋嗱呢個時候2次清洗，先清洗咗呢啲黃衣啊嗰啲雜質先，毛咧陣間先再清洗嗱。頭先個籠啊先洗乾淨咗㗎啦，呢個就擠咗㗎啦，咁就得㗎啦。咁一隻呢啲毛仔嗱，你用手掹唔到㗎，呢啲係要攞皮鉗慢慢掹㗎啦。嗱我哋咧掹毛咧就真係好仔細㗎啦，譚師傅已經盡力揀晒啲毛出嚟㗎啦。咁啊可能會老眼昏花喺度條睇唔到啦。嗱有毛咧證明呢啲乳鴿唔係用啲科技嘅嘢去掹毛嘅，係用人手掹嘅。如果用嗰啲咩松香啊、白蠟嗰啲咧，佢係真係一條毛都冇嘅。咁啊掹好毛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剪腳啦。大家記得嗱，呢個係關節位，我哋向下剪。如果剪喺呢度落剪咧，隻腳就會收咗出去，就唔美觀㗎啦。我哋再檢查一次，仔細地睇睇有冇毛添。好咧，呢隻乳鴿就清洗完畢。咁啊，先落薑葱，倒少少花椒酒落去。咁放乳鴿都係啦，又係3起3落。好，呢個水滾翻之後咧，25分鐘。咁我哋一定要較慢火佢喎。如果太猛火咧，第一爆起，第二咧啲肉好柴㗎。我嘅乳鴿咧就煮咗25分鐘啦。嗱，大家有冇留意呢個白鷺水咧？冰砂狀，一落去咧，佢即刻就會收心。咁呢隻乳鴿咧個皮咧就即刻唔會爛㗎。如果熱浸咧就好容易爛嘅。放落白鷺水浸一晚，咁我就可以打包發貨㗎。